你今日喺上環見到有一班人揸住啲鐵通，咁就喺手柄嗰個位咧，好似一個聽筒咁樣嘅。咁就嗱見到咧，咁佢喺個渠嗰度咧，又聽啲聲，可能睇下啲水流啦咁樣。如果有問題咧，可能要通一通佢咯，係啦，都係咁樣噶啦。行錯，唔知係咪渠務處咧？頭先我見佢嗱，咁啊聽下佢每個即係地下有啲板可以揭起噶嘛。頭先見到佢哋揭起個蓋嘅。頭先佢哋揭起紅色呢個嘅水務署，咁啊唔知佢哋喺度做咩咧？